喂，大佬，我好耐冇食過意粉啦喎，又好耐冇食過意粉啦，好耐啦。我呢有隻歐芹低脂雞脷隻，呢隻包保唔柴啊！呢隻係咪㗎？快啲，整嚟試下。順便攞你個意粉嚟試下啦。嗱，我哋準備嘅材料咧，除咗意粉之外啦，咁仲要啲牛油、蒜蓉、洋葱、蘑菇、大窿芝士、歐芹碎、松露醬、忌廉，咪仲有雞胸肉啦。好，咪跟我過嚟啦，幾個步驟就搞掂㗎啦。呢啲係雞柳嚟嘅，咁我哋就輕輕改一塊塊。佢有條筋嘅，咁你就可以驚韌嘅話咧，你可以咁樣樣將條筋刮出嚟，咁就唔會韌啦。首先俾少少橄欖油，不黏 pan 嚟嘅，就唔使燒得太興啦。忌廉汁嘅原因咧，記得呢啲唔需要爆到上晒顏色，就可以放蒜蓉啦。跟手將啲蘑菇碎都放埋落去，呢度係一隻蘑菇嘅切粒嚟嘅。都係用中火啦，唔需要太猛火嘅。將啲雞肉放埋落去，順便俾少少牛油。雞肉咧唔需要煎到好熟嘅，佢有啲煎過嘅金黃色就 OK 㗎啦。咁佢會有啲奶香味啦，同埋唔會話好似白霎咁樣咁齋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可以加啲忌廉。如果淨係覺得忌廉有啲漏嘅，好似我咁樣咧，我就會俾少少水啦，或者俾少少奶啦。將烚過嘅意粉放埋落去。至於點烚意粉咯，唔識嘅話可以睇返之前嘅視頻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唔需要拎到太大火嘅，保持住滾嘅狀態。俾啲時間俾你自己去調味，好似呢啲忌廉汁嘅咧，咁我哋落鹽就會輕手啲，少少鹽同埋白胡椒粉就得㗎啦。放咗意粉之後咧，大概煮2-3分鐘啦，等佢嗦一嗦啲汁嘅味，咁個意粉會好食啲咯，唔會話汁還汁，意粉還意粉。最後尾放啲芝士。好快嘅呢個意粉，其實自己煮好食過出去食啦。同埋咧，雖然有啲快手菜佢都會有意粉，但係出嚟就冇乜靈魂。所以我咁中意你煮俾我食咯，大哥。個汁差唔多收到夠啦，放少少黑松露醬，會增香嘅。放到之後咧，就唔好煮太耐啦。咁啊，留意住個汁微微有少少沉底就 OK 啦。撈勻之後，個汁收到結啦，就可以起鑊啦。正到爆啦，佳哥！我幫大家試下味下。好多人就係驚雞柳會老啦，我先試下啲雞先啦。我好亂啊，仲亂過我。你不嬲試埋啲粉啦，你唔係亂過我啫。我中意嘅忌廉味就係咁樣啦。記得返屋企試下咯喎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